似係處身喺一個 theatre， 即係人哋去聽呢嘅地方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嗰啲一啲好似 VIP 咁嘅包廂嘅位置啦，咁其實都係我哋嘅設計之一嚟嘅。望下呢個 K11 繆斯嘅外圍啦，咁之後啦，點解我嚟呢個商場呢？就係因為我聽聞咧，呢個 K11 繆斯咧就係採取一啲藝術啦，採取一啲綠化啦，咁啊去融入翻佢個設計咁樣嘅。咁所以啦，咁我喺 K11咧就見到有啲係導賞團咁樣去講解翻啊，究竟呢個商場設計啊、理念啊、design 啊咁樣嘅。咁所以就嚟咗啦。你睇到外圍咧好多都係嗰啲 vertical greening 咁樣嘅，咁之後咧講解員就講咧，即係呢啲難 manage 嘅植物咧就係假嘅，咁但係啦，如果喺商場裏面咧見到一盆盆嗰啲盆栽咧，嗰啲就係真嘅。咁所以啦，啱啱咧亦都導賞員咧又帶我哋行咗出嚟啦，咁之後咧因為呢度係尖沙咀嘅市區嚟噶嘛，咁之後啦，咁佢為咗咧要好啲嘅 ventilation 啦，好啲嘅通風啦，咁所以啦佢就特登咧就係有一個係騰空咗嘅空間咁樣，係令到咧啲海風咧可以入到去市區裏面咁樣，係唔好阻擋啲海風咁樣嘅，咁而避免咧嗰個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我哋而家行緊過去嘅同時咧，咁亦都可以望下周邊嘅環境啦。所以即係咧，呢度就係好一條大嘅馬路啦，咁之後啦就係好多車咁樣嘅，咁但係啦都係喺市區方面啦，咁啊亦都係咧做咗好多嗰啲綠化啦，好多種咗好多唔同嘅植物啊咁樣嘅，係啦。你見到咧牆身上面咧亦都會種咗好多唔同嘅植物咁樣啦，就行到過嚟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前邊咧就係海旁嚟嘅，咁啊維港啦。咁所以點解要營造呢個通風咧？就係其實係即係呢個open space 咧，其實就係 for 通風咁樣嘅，咁啊係 avoid 嗰個 urban heat island effect 啦。咁啊另外咧亦都講多少少啦，呢一區域咧就係叫做 Victoria Dockside 咁樣嘅。咁佢除咗包括 K11 繆斯啦，亦都包括咗嗰個咩 Rosewood 啊咁樣，都仲係新世界集團旗下咁樣去 manage 咁樣嘅。咁所以啦，你見到咧佢啲 design 都幾 consistent 嘅。咁另外咧，我啱啱都知咧，K11 咧係有啲係服務式公寓咁樣嘅，咁所以我諗應該係 Artus 呢個咧就係應該係嗰啲 service apartment 嚟嘅。咁所以啦，我哋亦都可以行出去睇下維港兩旁啦。咁啊前邊咧有啲唔同嘅藝術品咁樣嘅，係啦。咁啊有啲唔同嘅展品啦。咁啊正如所講 K11 咧就係佢哋嘅設計理念咧就係要綠化啦，同埋要係藝術咁樣嘅，同埋係要想係宣揚呢個可持續發展咁樣咯。其實天花板嗰啲三角形咧，都係模仿翻一個維港嘅波浪設計翻嘅。喺我臨離開呢個區域之前呢，咁我哋再睇一睇呢度有啲咩可以直接觀賞啦。咁就呢度呢，就係講話呢，呢度就係一個最大嘅香港最大嘅戶外水族館咁樣嘅，係啦。咁啊，你可以望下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魚啦。不過我淨係咧識得 Finding Nemo 嗰隻小丑魚咁樣。咁就啦，啱啱咧導賞員就係講話咧，就係有30%嘅魚類品種咧係可以喺香港水域嗰度揾到咁樣。咁同埋咧，佢哋都係有配合過，同埋佢係用海水咁樣種植去培植緊，同埋去先可以提供一個 suitable environment for 嗰啲 marine creatures 咁樣嘅。咁參加完呢個導賞團之後咧，就會送一杯花茶啦。咁之後啦，另外咧就有一本係leaflet 咁樣啦，咁之後啦就係講緊嚟緊有啲咩活動啦，可以參加咁樣嘅，通常同藝術有關嘅啦，有唔同工作坊啊咁樣嘅。咁另外咧就有送咗呢個禮物咁樣，呢個咧就係一個磁石啦，磁石貼。之後咧裡面呢個咧就係一個係可循環再用嘅飲筒嚟嘅，飲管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睇下呢個牌啦，我費事拆出嚟啊。咁另外咧就可以望下身後呢個環境啦。咁喺一個尖沙咀市區一個地方，咁但係啦就係做咗一啲係 urban greening 啦。咁就呢度咧就啱啱講咧，呢啲一笪笪田咧就可以係租出去，咁就俾一啲係市民咧去種植咁樣嘅。咁而嗰度咧就呢度咧就有啲 farmer 咧，佢就俾咗一個 list，咁就可以建議你咧會種啲唔同嘅植物種類啊咁樣嘅。咁啱啱見過咧，前面咧就係有一棵係 lemon tree 啦。咁之後咧就有啲係種緊嗰啲係燈籠椒啊咁樣嗰啲嘅。咁啊有啲係 herbs 啊咁樣咯。香草啦，有 rosemary 啊，跟住啲秋葵啊、辣椒啊。
哦，呢度就係呢啲辣椒喎。哦，OK。咁但係揀咩去種係咪就係如果租咗俾嗰啲人就會自己？就會有嗰啲哦。哦，呢啲辣椒，呢啲辣椒。咁係咪咧？係咪啲人係想有唔同嘅種類，所以佢就種唔同嘅嘢啊？定係會唔會係講話可能係辣椒，咁佢又有共生關係，咁所以係種啲？其實我哋第一啦，會俾客人揀啦，第二嗰個農夫都會 advise 翻嘅，因為其實你一個植物咧，佢所吸取嘅營養咧，每一種植物都唔同。咁其實係同一塊田有好多唔同嘅營養素啦。咁所以佢會 advise 翻，其實可能某一種植物係需要呢隻。佢裡面有啲咩㗎？即係有啲其實有個泥土啊，棉花 and then 就有種子。哦。係啊，佢類似有個 capsule 係木定棉花咁樣嘅。咁即係你擺粒種子，咁之後佢就加啲木，佢就喺部機之後就自己識種㗎啦。佢會噴啲霧出嚟，咁樣。啲霧喺上高噴定下低噴啊？佢下低嘅。下低噴。哦，咁上高呢啲係咪太陽燈嗰啲紫外線燈？係啊，呢就照翻俾翻啲光佢咯，光合咗。哦，咁樣啲生菜要種幾耐啊？我哋 around 40日就係最好嘅。哦，呢啲好似睇落都差唔多可以食得㗎啦喎。哦，上面嗰啲又係嘅。哦。咁然後佢噴係噴落佢下邊嗰個根嘅位咯，呢個係一個箱咁樣。點解要用霧唔用水咧？慳水。哦，咁咧根據導賞員所講咧，我哋前面咧身前呢啲咧就係一啲熱帶雨林菌種啦，咁就植物嘅品種啦。咁之後咧佢就講話咧，呢啲全部都係真嘅。咁就話點解呢啲真嘅又可以生存到咧？就係佢裡面咧就調節咗溫度啦，調節咗個濕度啊，咁之後咧就會定期會灑水啊咁樣嘅。咁所以啦，咁所以上高有啲太陽燈啦，咁亦都係用咗一啲分層咁樣嘅效果咁啊，嗰啲就仿照翻喺亞馬遜森林咧，就係有好多 layer structure 咁樣。啱啱導賞員所講咧，佢裡面啲商鋪咧，佢都想盡量迎合翻咧 K11 繆斯嘅設計風格啦，同埋佢嘅理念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下次如果你嚟 shopping 嘅話咧，你可以望下咧唔同嘅店鋪啦，佢哋嘅 design 咧係可能有啲唔同咁樣嘅，係啦，可能啲品牌上高啦，甚至咧係可能一啲大路嘅 luxurious brand 嘅話咧，咁佢啲地板咧都係講話係你見到啦 Gucci 呢度啦，即係裡面佢嘅地板咧係有啲係花咁樣嘅，即係有啲係啦，採取呢個花朵咁樣嗰啲係植物啊咁樣做一個 design 咁樣嘅，所以啦就係想迎合翻呢個 K11 繆斯咧，就係嗰個理念咁樣嗰啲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值得大家留意嘅地方啦。咁啊，其實除咗講話要外形啊，咁之後就係講話理念啊，咁就要睇下佢實際上高會唔會可以即係配合得到啦。咁啱啱咧亦都有講咧，就係 K11 繆斯咧為咗去鼓勵一啲商戶咧係做一啲綠化啊、可持續發展啊、保護環境嘅工作咧，佢就會俾一啲係 incentive 俾一啲商戶，咁可能咧就係有啲優惠啊，又或者有啲 promotion 啊，咁就係去鼓勵翻咧多啲商戶咧去繼續咧去支持呢個環境保育咁樣嘅，咁佢就會係 by quarter 咁樣計啦。咁可能咧就鼓勵啲人鼓勵啲商戶可能裝啲廚餘機啦。咁啊講話 K11 繆斯咧，亦都係會俾一啲係餐廳咧去裝一啲廚餘機咁樣喺度，亦都咧有啲可能係做一啲係慳水嘅或者慳電嘅設施咁樣咧。咁佢計完之後啦，咁可能睇下會唔會減省咗用電啊？咁之後咧就會俾一啲 incentive 啊，咁就或者有啲係優惠啊，咁啊俾啲商戶咁樣去，從而咧去鼓勵啲商戶咧繼續奉行呢個可持續發展嘅概念。